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。今日落咗去大快活買奶粉上嚟食，咁呢就係叉燒、燒鴨、奶粉咯，係啦，喺大快活買嘅。都等咗好耐啊，因為佢之前呢，原來呢嗰個顯示屏呢又冇 number 出喎，又冇外賣 number 出，咁我猛咁睇個外賣 number 又唔見有，咁跟住差唔多等咗成4-5個字，跟住我先至攞張單去櫃台問，咁咪個水吧度問，水吧先至話喺度啊咁樣。咁其實呢啲呢，即係呢啲呢，經常都會發生嘅，即係個外賣 number 就有喺度，但係嗰個顯示屏又唔出 number。如果係呢，即係要等得耐呢，都要去水吧問一問咯，咪好似我今日咁樣。咁我就買咗叉燒、燒鴨、奶粉咯。咁其實比我想象中細碗嘅，比想象中細碗啦。咁呢就燒鴨就即係不過不失啦，都好耐冇食過燒鴨。咁啊買係燒鴨食。咁叉燒呢，就因為我同佢個收銀講呢，係有講話叉燒要肥少少嘅嚇，即係咁樣嘅。咁但係而家個碗粉攞翻嚟睇呢，嗰個叉燒呢就唔覺有肥咯，係啦，叉燒唔覺有肥啊。咁即係我同個收銀講話我想要叉燒肥少少啊嘛，因為我都聽到佢 call 咗水吧同水吧講嘅。咁但係到頭來翻嚟睇嗰個叉燒都係唔係好肥，唔好肥嘅咯。咁同大家分享翻呢度啦，拜拜。